啊，今屆咧一班佳麗咧都好淡定喎，對住咁多真禽異獸都係咁啊！哇，佢哋咧算係身經百戰㗎啦，有陣時咧啲網民咧問啲問題咧好尖鋭㗎，佢哋都答得好好嘅，所以唔會驚呢啲嘅。所以咧啲網民就話唔夠喉啊！而家你知唔知啲 comment 咧流到爆晒啊？哦，所以我哋不如繼續咧就係網民問，港姐答。交俾你兩位啦。係啊，好多網民咧喺後生仔個 live 嗰度咧問好多問題喎。係啊，咁多位嘉賓不如同360度嘅 Real 嘅拍攝機打個招呼先，say 個 hi 先啦。Hello！ 喂，事不宜遲啦，一班嘉麗着晒泳衣等問問題啊嘛。好啦，問題就係咁樣嘅。有網民就話咧，雖然佢哋呢幾個咧才藝好好啊，但係機會麻麻，包括有7號嘅薛詩、9號嘅 Rosanna， 即係謝欣寧啦。好，可以出嚟答問題啦。問題係咁樣㗎，你哋覺唔覺得自己今晚冇機會咧？薛詩同埋謝欣寧，薛詩答先啦。好，有冇機會咧？薛詩，我覺得機會絕對有嘅，因為我哋咧經過好多次嘅訓練啦，我相信我哋今晚可以以最佳嘅狀態示人，所以我對呢個機會係有信心嘅。OK，Rosanna 咧？我都覺得機會一定有嘅，狀態、心理係好緊要。如果我已經話自己輸嘅話，就一定輸㗎啦。哇，好有決心啊！另外有網民問 Rosanna 喎，佢話想跟你學古箏啊，彈錯嘅時候咧，俾你好似咧拍古箏嗰幾下打下佢 pat pat 咧就好啦。請問你一堂收幾錢喎？咁得意嘅？咁係收係學古箏定係打 pat pat 咧？第幾錢咧？古箏嗰方面嘅，你收幾錢啊？其實我仲未開始有教人嘅，不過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嚟揾我，我可以免費俾我哋去教你一堂試下先啦。話真係好義工，唔該晒兩位。好啦，跟住嚟咧呢幾位佳麗咧就被網民咧列為咧洗版 number 啊！好多人咧都開緊盤啊，玩3重彩啊！2號嘅 Selina、3號嘅 Roxanne、4號嘅 Reseda、6號嘅 Jessica 同埋8號嘅 Lisa。好啦，請晒你哋出嚟先啦。問咩問題咧，網民？好啦，好多人咧就貼你哋啦。咁但係咧鏡頭一 pan 去後邊咧，網民話一見到香香岑麗香咧就殺晒你哋幾個啦。你又點睇咧？好 ，Selina 點睇？係。Sorry， 香香岑麗香。佢香香靚過你哋好多喎。梗係啦，香香係冠軍嚟㗎嘛，都係，所以佢係的確係好靚嘅。何曼珊咧？我就覺得梗係香香靚好多啦，睇下香香生完 BB 之後都係 keep 得咁靚喎。我幫自己拉票。我都覺得係香香靚啲嘅，因為佢本身已經係華語小姐冠軍，但係我而家仲有名銜嘅。好，6號李慧儀。我覺得香香生完 BB 之後仲靚咗、青春咗，所以我覺得佢都比我哋更加靚嘅。8號嘅謝嘉怡。我覺得人哋生完 BB 嗰時係靚啲，因為佢係開心啲，所以佢會 smile 多啲。哦，原來生完靚啲嘅，係 OK。 smile。好啦，3號嘅 Roxanne 有網民咧就問你啦，佢話睇完你泳裝之後咧就話你今晚咧就唔係 Miss Hong Kong，係 Miss 波，因為係消失的球，你係 Miss 波，你覺得認唔認同咧？我就覺得其實我哋選都係選緊 Miss Hong Kong 嘅，因為 Miss Hong Kong 需要嘅係美麗與智慧，我覺得我自己都具有㗎。OK，唔該晒各位。跟住呢幾位咧，網民就形容成為咧徘徊喺入到同埋入唔到5甲嘅邊緣喎。唔該晒5位啦，包括有1號嘅 Amber 啦、5號嘅 Macy 啦、鄺美璇同埋10號嘅黃婉欣 Yancy 嘅，請你3位出嚟啦。OK。好啦，問題就係咁樣㗎，你哋咁辛苦減肥啊，做唔做到反手掂肚臍喎？不如1號嘅 Amber 示範下先啊，反手掂肚臍。哇！得喎。 OK，Macy 咧 ，Macy 有壓力啦。爭啲啲，又搲到啦，都 OK 搲到 OK，夠㗎啦，夠㗎啦，走晒樣個肚臍。好啦，跟住到 Yancy 啦，得唔得咧？OK 喎。OK。另外 Yancy 有條問題問你嘅，網民話如果你咧以而家個樣咧喺活力界就已經攞咗冠軍啦，今年好難講喎，你點睇咧？我覺得盡咗力就得㗎啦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參選咧係一個好好嘅珍貴嘅經驗嚟嘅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嘟姐，你覺得啲問題點樣咧？我覺得咧，即係佢哋答得非常之得體啊，又貼地。係啊，嗱，我哋睇完啦，網民同佢哋嘅互動之後咧，又嚟到咧最殘忍，但係大家又好中意睇嘅淘汰環節。即係5強要出現啦。冇錯啦，要誕生5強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就宣布5強啦，就率先咧宣布咧3位順利進入5強嘅佳麗啊，排名不分先後。順利嘅第一位入圍嘅係啱啱攞過最上鏡小姐嘅8號謝嘉怡，恭喜晒！恭喜晒 Lisa！ 恭喜晒 Lisa！ 先拔頭籌啊，成為我哋5強其中之一。第2位可以入圍嘅係
大家有冇心水啊？嗌出嚟啦！邊個入到圍咧？你哋覺得？係2號嘅陳貞儀 Selina， 恭喜晒！啊，都係我哋一啲評判嘅心水嚟㗎嚇。好，第3位入圍嘅呢就係4號嘅郭柏妍 Rosita， 恭喜晒！咦，都姐換言之，而家咧剩翻7個人裏邊咧2個5強嘅席位嘅啫喎。不如咁樣，我哋而家轉一轉個規則啦，好啊好唔好啊？嗱，而家咧剩翻7個人嘛，我哋將佢分為2組，然之後咧每組咧只能入1局。哦，OK，咁慘啊！好，咁邊4個出咗嚟先呢？不如1號、10號、3號同7號啊，好嗎？好，有請4位行前一步先啊，聽下。4個只能留1個。OK，好 ，OK，邊個可以入圍5強咧？嗌下咧，邊個？喺4位裏邊，幾多號？你哋估幾號啊？幾多號？可以入圍嘅係3號何孟珊，恭喜晒 Roxanne。好，都係一直嘅大熱嚟㗎嚇。咁換言之，而家剩翻最後嘅3位佳麗啦。係5號、6號同9號係咪？嘟姐啊，不如我哋調轉玩啦，剩翻3個，我哋宣佈淘汰嗰個啊！好殘忍啊，真係！咩你咁殘忍嘅？好睇啊嘛，係 OK。能夠晉級啊，大家聽住啊！先宣佈一位啦，可以淘汰㗎啦嚇。係，佢就係幾多號咧？9號嘅謝欣玲。多謝晒你嘅參與，謝欣玲，今日表現都好好㗎啦。好啦，剩翻5號同6號佳麗啦，2個只能換1個啫喎。幾多號咧？幾多號？你覺得最後入圍嘅5強係邊個？舉下手嚟。係5號定係6號 ？OK，最後入圍嘅係5號鄺美璇，恭喜晒美璇！哇，好緊張，個心跳咗出嚟啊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公佈一下5強嘅名單啊，分別有2號嘅陳貞儀、3號嘅何曼珊、4號嘅郭柏妍、5號鄺美璇同埋8號嘅謝嘉怡。恭喜晒！好啊，大家快啲投票啦，嘟姐！亦都要即係把握時間投票啦嚇，因為你哋會決定冠亞季軍嘅，轉頭見。嗱，BB Fun嘅全民投票咧就會喺呢一 part 完結之前咧就會結束噶啦，咁所以大家快啲投票，因為100%咧就係靠你哋咧去決定我哋嘅冠亞季軍啊！嗱，香港小姐係逆市筍工嚟噶嘛，一班藝員同事話要考下呢班未來嘅新同事喎。點樣考法啊？好簡單，咁佢哋就會考下咧佢哋對於 TVB 嘅熟悉度啦，一陣間會嚟一個 TVB 常識問答比賽，喺呢個時候有請我哋一班嘅星級評判出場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請出頭先5強啦，係包括2號陳貞儀、3號何曼珊、4號郭柏妍、5號鄺美璇同埋8號謝嘉。